Bear Bear Family》第28集《月球奇幻之旅》，準備好未啊？你哋呢一集我亦都要特別鳴謝我嘅仔仔 Jaden 仔仔，因為呢一集嘅故事內容都係由佢提供俾我㗎，好多謝呢一位新晉作家嘅精彩故事啊！上一集我哋講到阿肥豬大海兔，佢因為嬲豬阿毛毛整爛咗佢嗰隻本來已經溶爛嘅海盜船肥豬號，但係佢又冇本事去捉阿毛毛，於是乎呢，佢又諗埋晒啲屎橋噃。因為阿毛毛太大隻啦，所以呢，佢就決定改去捉阿熊仔仔 Chichi 同埋長長，要佢哋幫手做咕喱去收葺翻佢嗰隻爛到唔可以再爛嘅肥豬號啊！結果船又收葺唔到，反而咧仲俾阿仔仔佢哋救走埋佢之前捉走咗嘅小惡仔添。咁我哋今集嘅故事又會係點嘅呢？一齊睇下好冇？故事開始。自從上次俾肥豬大海盜折騰完一輪之後，一向樂天嘅熊家，佢哋就決定嚟一個大食會，同大家定一定經噃。大家大飲大食完一輪之後，小朋友同大朋友都經已攰到喐唔到咁滯咯。尤其係幾個小朋友直頭攰到眼仔都打唔開啦。於是怪雀就索性用佢嘅魔法，將大家送返屋企啦。好快脆，大家就各自各返咗屋企啦。仲瞓着晒添噃，已經瞓到好冧嘅小朋友，佢哋終於瞓到連每一晚嘅指定動作 bedtime story 都冇聽到，就瞓到冧一冧啦，個個都瞓到腳腳聲啊！今晚第二朝一早起身，天氣仍然好好啊！小朋友食完早餐之後呢，就噼零嘭啷咁樣走咗去朱古力大師嘅糖果城堡入邊咯噃，去做乜嘢呢？佢哋小惡仔都跟埋一齊去噃，原來係因為怪雀曾經同佢哋講過，朱古力大師個城堡入邊有一個好大好大嘅書房噶，裏邊啲書多到成個圖書館咁噶，所以今日呢，佢哋就決定約埋一齊去睇書咯噃。阿熊仔仔佢呢，一輪大家就到咗啦。阿 Chichi 佢一見到怪雀就同佢講啦：怪雀，呢啲係紅蘿蔔鬆餅嚟噶，兔嫲嫲佢叫我帶俾你哋食啊。阿長長佢都咁樣講噃，呢啲係咩婆婆教我整嘅生果三文治正嘢嚟噶。心急嘅熊仔仔呢，就即刻追咯噃，怪雀行得未啊？肥嘟嘟呢去邊啊？仲有小惡仔喺後邊眼仔碌碌咁樣望住阿仔仔同怪雀佢哋，眼神入邊充滿咗驚喜啊！仔仔佢呢一頭講完，嗰頭就見到阿肥嘟嘟一邊抱住一大袋曲奇餅，另外一邊呢就跑過嚟喺度嗌咯噃，喺度喺度我喺度啦！跟住怪雀呢都唔理佢咁多啦，就話 Ready Go！眨下眼，佢哋就到咗朱古力大師嘅糖果城堡啦。一入到去，佢哋就見到朱古力大師已經為佢哋準備咗好多好多茶點，就等緊佢哋一齊嚟一邊睇書一邊食茶點。小朋友跟住怪雀去到朱古力大師嘅糖果城堡，入到去見到佢嘅藏書同準備好嘅茶點。幾個小朋友加埋肥嘟嘟，大家都睇到哇哇聲，好開心喎！肥嘟嘟第一個就衝出嚟話：我唔客氣啦！哎呀，怪雀見到又忍唔住話佢咯噃，喂，我哋嚟睇書噶。肥嘟嘟一於小李就不停喺度啫。朱古力大師呢，佢都冇理到大家啦，佢望一望小朋友，又望一望熊仔仔身後嘅鱷魚仔，就問啦：你係邊個啊？小惡仔好怕醜喎，佢耷低咗個頭仔，又掹住長長嘅衫尾就話咯噃：係朱古力大師啊！我小惡仔，我叫做長長。佢睇到一本書係關於外太空㗎噃，佢睇得好入神啊！於是乎，朱古力大師見到長長咁着迷呢，就決定同佢講個關於外太空嘅故事啦。
大家喺朱古力大師嗰度食完晚飯之後，朱古力大師就揮一揮佢嘅獨角，將小朋友送返去花果森林啦。小朋友啊，今日玩得好開心啊！開心又睇咗好多好好睇嘅書，好好睇。尤其係長長，佢仍然念念不忘朱古力大師嘅嗰一本外太空嘅書同佢嘅故事噃。長長佢喺度諗外太空到底係點嘅呢？佢好似真係好想成為太空人喎，佢好想好似太空人咁樣感受一下喺月球嗰度漫步，喺太空 BBQ。Chichi 見到長長咁嘅樣，佢就走去問佢啦：喂，你係咪仲諗緊朱古力大師一個外太空故仔呀？於是小朋友就喺怪雀同朱古力大師嘅幫忙底下，就用樹葉同樹枝做咗一隻太空船，準備上太空噃。小朋友好留心咁樣聽怪雀佢哋講，然後好俾心機咁樣就用佢哋執返嚟嘅樹葉同樹枝去做屬於佢哋嘅太空船啦。終於隻太空船就做好咗啦。怪雀佢裏裏外外咁樣 check 得清清楚楚，然之後呢佢出到嚟就竟然對住啲小朋友豎起大拇指讚噃。做得幾好幾好 ，well done。怪雀佢講完之後就拍一拍佢對翼，用佢嘅魔法將隻太空船變成真正嘅太空船。然後朱古力大師就輕輕揮一揮佢嘅獨角。小朋友身上仲有怪雀同肥嘟嘟，佢哋每人都即刻着住一件朱古力大師特製嘅太空保護衣。既然所有嘢都準備好啦，怪雀佢就同大家講啦噃，好啦吧 ，Everybody hang on，Bear Bear Family Space Travel，Let's go！然後怪雀佢就一邊監察住仔仔 Chichi 同長長佢哋嘅，睇住佢哋一輪操作之後，終於成功登陸月球啦！4個小朋友越嚟就越緊張，佢哋好緊張咁手拖住手望住怪雀。於是乎怪雀佢就，喂，到咗啦，我哋放鬆啲啦。雖然怪雀係咁樣講啊，但係4個小朋友仍然未夠膽打開個艙門噃。佢哋喺度你眼望我眼，好似好驚喎。膽粗粗嘅熊仔仔，佢慢慢嘗試擘大對眼仔。我哋真係到咗啦。Chichi 都跟住打開眼仔噃，出邊會唔會冇空氣㗎？聽到 Chichi 咁樣講，小惡仔即刻話我好驚啊！跟住長長就安慰佢咁話咯噃，長長係咁樣對小惡仔講㗎，佢話我哋着咗朱古力大師件太空衣啊嘛，應該冇事㗎。估唔到平日驚驚青青嘅長長，今日識得反過嚟安慰返小惡仔啊！佢第一個伸出佢嘅豬腳仔，踩落去月球嘅地面上面，哇，好得意啊！長長好開心喎，咩事呢？原來啊，月球地面上面啊，成個地都軟綿綿㗎，每行一步都好輕飄飄咁彈起㗎。於是仔仔都跟住嚟噃，佢仲話：睇下我跳得好高啊！果然啊，仔仔呢一彈真係彈得好高下噃。阿 Chichi 啊，仲巴閉啊，佢話我打埋關斗都仲得啊！佢仲拖埋仔仔一齊嚟彈。肥嘟嘟佢望下望下，佢睇到自己都好想跳埋一份啊！但係呢，佢又實在太過圓碌碌啦，佢一跳跳唔起，不特止仲打咗個大關斗噃。然之後呢，阿仔仔、長長、Chichi 佢哋同埋阿小惡仔就一齊喺度跳啦，怪雀你都跳啦，仲有朱古力大師啊，快啲啦你哋！4個小朋友都表現得好興奮啊，不停咁樣去催促住怪雀同埋朱古力大師。於是乎，朱古力大師佢哋就喺度笑笑口咁對住小朋友講啦噃，嚟緊咯，你哋小心啲啊，唔係陣間唔知你哋跳咗去邊啊！怪雀就喺後面話咯，咪係咁心急。突然間喺佢哋做嘅樹葉火箭旁邊嘅石後邊傳出一啲怪聲噃，到底係咩聲呢？長長佢豎起對長耳仔，想聽真啲噃，一邊就問啦：喂，你哋聽唔聽到啲咩聲啊？熊仔仔、Chichi 同小惡仔佢哋攤開個手板仔。唔覺啊！
阿肥嘟嘟佢仲問翻轉頭喎，有咩？原來佢哋身後邊有10幾隻好似兔仔一樣嘅生物啦。佢哋咚咚咚咁樣一隻一隻輪住喺石後邊跳出嚟噃。佢哋身上面嘅毛係淡紫色同淡藍色噶，隻耳仔啊仲長過長腸啊，個耳嘅尖尖仲會一閃一閃咁發光噶。其中一隻最大膽嘅兔兔就跳咗出嚟，佢側住個頭仔望住阿長長佢哋噃。原來啊，佢哋係外星兔兔嚟噶。佢望住長長佢哋就問啦：你哋咩嚟噶？咩嚟噶？啵，點解要嚟我哋個月球啊？啵，講啦講啦，你哋係咩嚟噶？啵。長長佢見大家都係兔兔咁嘅樣，佢都慢慢變得冇咁驚啦，仲向前行咗一步添。長長佢向啲 alien 兔兔介紹噃：你哋好啊，我叫做長長，佢哋係我屋企人啊，佢係熊仔仔，呢個係 Chichi 啊，仲有佢係肥嘟嘟小惡仔啊，佢哋係怪咗同朱古力大師，我哋坐用樹葉做嘅太空船飛上嚟噶。阿 alien 兔兔聽到長長咁樣講，佢覺得好犀利啊！樹葉太空船啵，好叻叻啊！啵啵，其他嘅兔兔 alien 都忍唔住乒鈴乓啷咁跳咗出嚟咯噃，佢哋圍住阿長長佢哋。仲有佢哋嗰隻太空船氹氹轉，好似好開心咁喎，大家都。其中嘅一隻 alien 兔兔2號，佢望住阿長長佢哋話：哇，你哋對耳仔咁短切切嘅啵。alien 兔3號佢都話：點解你哋啲皮膚唔曉發光嘅啵。alien 兔嘅首領阿1號仔見到佢啲小朋友咁白厭豬，佢就出嚟 stop 佢哋咯噃。喂，唔好咁冇禮貌啊！啵，人哋係嚟探我哋噶啵，唔准嚇親啲新朋友噶啵。班 alien 兔喺度，你一句啵，我一句啵，好熱鬧喎啵。好啦噃，佢哋啵嚟啵去啵咗一輪之後呢， alien 1號過咗嚟咯噃，佢就話啦：嚟都嚟啦，不如我帶你哋去一個地方啊啵。於是乎，長長、熊仔仔、Chichi、怪雀、朱古力大師，仲有肥嘟嘟同小惡仔，大家都好開心咁跟住啲 alien 兔咚咚咚咁跳住行咯噃。原來啊，喺月球地面上面啊，每行一步，你都會不自覺咁樣彈一彈，咚咚，都幾好玩噶。大家都好開心咁樣跟住兔 alien 彈下彈下咁樣去到熱帶雨林噃。行咗冇幾耐，佢哋就到咗一個會發光嘅森林啊！呢度好靚啊，周圍都閃閃發光噶。呢度啲樹係銀色噶，樹葉啊仲會慢慢轉唔同嘅顏色添噃。地上面一朵又一朵嘅水晶花，你輕輕掂佢一下，佢哋就會叮叮當當咁樣響，啲聲啊好好聽噶。喺空中飄蕩住一粒又一粒會發光嘅種子，全部一閃一閃噶，冚唪唥都好似星星一樣咁靚啊！小朋友個個睇到嘩嘩聲啊！阿熊仔仔佢望住淨係望到心心眼啊！佢話：哇！呢度啲閃星星種子好靚啊，仲靚過花果森林添啊！唔單止仔仔睇到嘩嘩聲啊，連阿 Chichi 佢都話：呢度啲樹真係識發光噶。阿小惡仔佢又哇，好犀利啊！喺呢個時候，阿 alien 兔2號啵，係噶，我哋呢度啵，所以我哋叫呢度做月光雨林啊啵。好快脆，啲 alien 兔就將仔仔佢哋幾個帶咗返去自己嘅屋企咯噃。呢度啊係一個用好多月球石堆砌出嚟嘅圓頂屋嚟噶。alien 兔1號就咁樣對長長佢哋講啦：你哋嚟就啱啦，我哋啊準備整月光年糕啊啵。哇！長長一聽到年糕兩個字，對眼啊即刻發晒光啊！長長佢好興奮又好好奇喎，月光年糕係乜嘢嚟噶？
喂食嘅肥嘟嘟佢就咁講噃，聽個名就知道一定係好好食嘅啦，好味噶。於是乎 Alien 兔兔佢哋就將啲材料拎出嚟啦。材料有白白地但係會微微發光嘅月光粉，仲有細細粒咬落去卜卜脆嘅隕石糖，同埋仲有倒出嚟裏邊會好似有星光喺度流動一樣嘅星星水啊！哇，材料好豐富啊！於是乎，大家就一齊中拍拍拍練，好努力咁樣去做佢哋嘅月光年糕噃。阿長長佢呢就整咗一個紅蘿蔔形狀嘅年糕。熊仔仔佢都整咗隻大熊掌形狀嘅年糕糕啊，好得意啊！仲有Chichi 佢整咗一隻香蕉咁嘅形狀，哇！見到就覺得好香甜啦。喂食嘅肥嘟嘟佢就整咗一個好大嘅曲奇形狀，不過呢，佢就整得太扁踢咯。然後小惡仔呢，佢就整咗一條肥嘟嘟嘅魚喎。啲年糕蒸熟之後咬落去煙韌，食落口又甜甜地咁樣，而且佢哋仲會發出微微嘅星光，好吸引，好靚啊！阿熊仔仔佢一咬落去，哇，好好味啊！阿肥嘟嘟佢就第一時間問咯噃，可唔可以打包啲翻花果森林啊？好好味啊！阿怪長見到肥嘟嘟佢個為食樣，佢又忍唔住話佢咯噃。打包，你睇下你個肚腩啊，仲裝得落咩？唉，阿肥嘟嘟俾怪咗咁樣講完，佢自己都好唔好意思哦，仲搞到全部人都一齊笑到攣晒肚仔啊！大家傾下、講下、玩下，又食下月光年糕咁樣，時間都過得好快啊！怪咗佢望一望時間，就同大家講咯噃。我哋都差唔多時候要返去啦，差唔多天光噶啦。於是小朋友就同 Alien 兔兔逐一道別喺度 say goodbye 咯噃。阿長長仲同 Alien 兔兔佢哋話：多謝你哋咁樣陪我哋玩啊！我哋下次再一齊玩啦。首領 Alien 兔兔佢都話噃：好啊，一定要嚟噶！下次我哋一齊整月光布甸啦噃。哇，有得食喎！肥嘟嘟第一個就衝出嚟，好啊好啊！Alien 兔兔3號佢哋都話噃，長長你帶住佢呀！係乜嘢嚟嘅呢？原來係一條用月光石做出嚟嘅頸鏈啊！阿兔兔 Alien 佢哋仲講噃，以後呢，你哋用呢條頸鏈鏈喺同佢哋講，一閃一閃小星星，一顆一顆亮晶晶啊！咁呢，我哋就可以見面噶啦，知唔知啊？其他 Alien 兔兔都話喎，係啊，千祈唔好唔見啊！OK， 一輪操作之後呢，太空船再次升空，小朋友喺太空船上面好開心、好滿足咁攬住佢哋自己親手做嘅月光年糕，慢慢喺星星之間飛舞，慢慢返到去花果森林啦。下集預告。下一集肥豬大海盜佢因為Momo同小朋友上一次整爛咗佢嗰隻肥豬號，佢仍然好嬲啊！整爛我唯一一隻肥豬號，你哋班衰豬你話？於是乎，笨豬大海盜就想聯同埋佢唯一嘅手下崩牙豬，要對熊家唔知做啲乜嘢噃。咁到底佢想對熊家做啲乜嘢嘢呢？熊家又會喺下一集遇到啲乜嘢嘢嘅奇怪遭遇呢？係咪好想知呢？係啊，係咪好想知呢？係咪好想知呢？想知呢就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 comment， 仲要撳埋個鐘仔，咁下次就第一時間收到片啦，知唔知道？喂，咪走住，我哋仲有好精彩嘅片尾彩蛋啊，係仔仔嘅錄音片段啊오늘도 함께해줘서 고마워. 오늘도 함께해서 고마워. See you later. 다음에 또 만나. Don't forget to like and share. 구독.